講一句大話要用10句大話嚟彌補，何苦呢？嗱，如果你平時係慣咗講大話嘅話呢，其實你係咪必須要真係講大話呢？有時講大話，你需要用10句咁樣去令到依件嘅大話係讓更加多人知道，其實係好辛苦嘅。我講緊嘅係並唔係你必須去講大話去呃人哋，而係你要留意你自己係咪一個好要面子嘅人。因為好要面子嘅人呢，通常佢都會講大話嘅。就好簡單咁樣去講，如果你唔識某一樣嘅技術，但係你話去識嘅話，可能你識少少嘅，咁但係你要用10幾句大話，就話呢度學過啊，跟住人哋就會話喺嗰度學過啊，咦？咁嗰度係學校環境係點樣㗎？你選修咩科目啊？跟住你又要再作啦，而一句嘅大話就用10句大話咁樣去包裝住，咁樣去冚。有時候呢，稍為有智慧嘅人一聽到已經係知道嘅，所以有時候如果你謙卑，我唔知道或者我唔認識，並唔係一種嘅錯。又或者如果你叫 Yes Sir 有一啲嘅智慧去話俾你聽嘅話嘅，可能你唔需要擁有晒呢個世界上面你最叻嘅嘢，但係有一樣嘢你能夠發放光芒嘅話嘅，咁你就唔介意，除咗你自己識嗰樣嘢，而其他唔識，你就會冇所謂啦。好片記得俾朋友。